大家好，歡迎收睇小朋友嘅 Andy 啊！嗱，之前咧2月份啦，富士就推出咗呢個 X186啦，咁我哋就親身去咗呢個發佈會啦，咁啊亦都去咗 CP Plus 啦，咁啊淨係得一部機啦，我覺得當時咧就唔係好夠喉啊，咁啊啱啱啦，大家應該上網睇咗咧富士嘅 X Summit 嘅發佈會啦，咁終於今次咧就會多咗好多咧嘅 product 啊，大家可以睇到啦，淨係我台上面咧都有4件嘅 product 啦，咁今日咧我就會同大家啦去做下啲開箱啦，簡單去做啲嘅測試下啦，佢嘅畫質或者功能嗰啲啦，咁但係都係一啲比較簡單少少嘅。咁同埋啦，因為咧今條片啦，我已經係預早攞咗啲 product 去做拍攝啦，咁所以今日咧嘅測試嘅效果啦，或者佢數據啊，我嘅資料咧，可能同正式推出發布嘅時候咧，可能會有少少出入，咁大家咧就可能唔好介意啦。咁啊，你睇發布會嘅時候咧，嗰個資訊啊，嗰個參數啊，應該就係最準嘅。咁大家咧今條片就可以率先睇下、參考下，睇下個效果會係點啦。咁今條片咧，首先我哋會介紹 XT50啦，同埋1650啊，2.8到4.8光圈嘅呢支鏡頭先嘅喎。咁我哋咧就首先會睇下呢個，XT50先啦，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咧？其實就跳過咗咧，由 XT30 Mark II 咧一跳咧就跳到 XT55、XT40。咁應該係因為咧由 XT30 Mark II 去當咗係一代咧，所以就冇咗啦。咁而另外咧，呢支就會係1650啦，咁啊2.8到4.8光圈啦。咁啊今日咧我條片咧就會咧去介紹下部機同支鏡會有咩嘅特別之處嘅。好啦，咁大家咧就可以咧睇下相機嘅外觀先啦。相機咧分別咧就會有3隻色嘅喎，手上呢個咧就係炭灰色啦，咁仲有銀色咧同埋黑色嘅。相信大家最關注嘅咧就會係咧轉盤方面啦，而今次咧就會用上咗一個咧可以轉動菲林模擬嘅一個轉盤喎。菲林模擬嘅轉盤啦，當你轉動嘅時候咧，你會見到咧佢會有相應嘅動畫會走翻出嚟啦。咁啊呢個動畫非常之靚啦。除此之外咧，亦都會見到咧有 FS1、FS2 同 FS3 係咩嚟嘅咧？就係俾你咧可以自行設定翻啊，你自己咧喺個轉盤上邊呢3個嘅選項咧係可以隨時轉換係啲咩？因為個轉盤應該咧就揀唔晒嘅。咁另外啊，佢亦都可以咧呢個黑白模啦，可以俾你揀咧，你係一轉咧就會係邊隻顏色嘅喎。咁啊呢個咧又靚又方便，我諗亦都係 XT50 賣點之一。而菲林模擬咧，亦都加入咗咧，大家咧都好想要新機會有嘅呢個 Viewer Ace 嘅菲林模擬啊。而 XT50啦，對比於咧 XT5打上嘅高階機咧，我自己覺得咧係更優勝嘅咧就係佢有內置閃燈。另外一邊咧就會有快門嘅轉盤啦，同埋亦都會有曝光補償嘅轉盤嘅。機頂嘅右邊方面咧，亦都會有呢個開關掣，可以用呢個快門鈕啦，亦都有個自定鍵啦。平時我會做呢個開啟眼球追焦定係閂咗佢啦。咁亦都有個 Auto 啊，咁啊俾大家咧隨時拍落去咧，咩都唔使校咧就可以影相，咁啊方便新手咧去做拍攝嘅。機身咧亦都有前後轉盤啦，咁平時我自己咧就會 set 咗前邊係快門，後邊係 ISO 嘅，光圈就喺翻鏡頭 set， 亦都會有呢個咧快速轉換手動對焦啊 AFC 定係 AFS 嘅一個轉盤嘅喎，咁同樣亦都會有 Drive 掣同埋 Replay 嘅掣啦。其實好多咧新手都唔知咧，原來連拍咧係要撳一撳呢個 Drive 掣入邊揀嘅。而連接界面方面咧就會有咪煙啦，由 USB-C 啦，同埋亦都有 Micro HDMI 嘅。螢幕方面咧就係採用呢個橫倒上揭式嘅設計嘅。機身咧就冇 D-pad， 有 joystick， 有 Q 掣、menu 啊、display 啊、AE lock 啊呢啲咧都會有嘅。卡槽方面咧就會係單卡槽啊嘅 SD 卡槽啦，而電池方面咧都係用翻咧 MPW126S 嗰粒電啊，大家有咧就唔需要再買過啦。大家咧都可以對比下啦 ，XT50 啦同埋 XT30 啦，嗰個分別外形會係點咯？因為加入咗呢個防震元件啊，所以你見到咧佢嘅機身厚度係會比 XT30 咧係為之厚。相機就用咗最新嘅第5代 sensor 啦，會有4000萬像素，畫質咧就應該同 XT5 咧都係差唔多嘅。今代 XT50 就加入咗咧會有 IBIS 防手震啦，咁啊亦都會有呢個咧光學嘅防震啦，或者再加呢個數碼嘅防震嘅。拍片啊，最高係可以去到咧 6.2K 喎，咁啊有25格或者30格呢啲啦。咁但係留意翻咧，佢會有1.23倍嘅 cropping 嘅。
另外啦，咁亦都可以咧係拍攝到 4K 咧嘅50格啊或者60格啦，咁亦都會有咧1.14倍嘅 cropping 嘅。而感光度 ISO 方面啦，今次咧最低咧係可以去到咧125嘅喎。咁而咧如果想開啟呢個咧 DR400，即係個大 range 係去到咧400嘅話咧，只係需要咧 ISO 500咧就已經可以啟動到啦。咁之前係 XT5嗰啲咧都要去到640啦。咁如果去到400嘅話咧，咁你嗰個ISO 咧亦都唔需要推咁高啦，咁雜訊亦都會少啲。而追焦方面啦，除咗會有人面啊、眼球追焦之外咧，今次亦都加入咗咧呢個 AI 嘅物體偵測設定啦。咁佢可以咧識得追咧動物啦、雀仔啊、車啊、連單車啊、飛機啊，甚至乎火車啊，呢啲都可以嘅。咁我之前咧都試過咧用 XT5 啊、X186啊，尤其咧追火車呢啲咧，佢都認得好好。好啦，我哋就試下 XT50咧嗰個對焦速度會係點咯喎。咁我哋就試咗 AFC 人眼追焦嘅效果先啦。咁麻煩 Yuki 係啦，我哋喐下，周圍喐下，轉個靚圈，係啦。好，咁呢個咧就係 AFC 嘅效果啦。好啦，落嚟咧，我哋就試下 AFS 單點對焦啦。其實咧，因應唔同鏡頭咧，個對焦速度都會有唔同啦。咁我今次攞咗33mm 1.4光圈呢支鏡頭嚟做試嘅，咁大家都可以攞做個參考睇下會係點啦。簡單去試用咧，包括 XT50啦，同埋1650呢支鏡啦。咁因為咧，我試機咧呢輪咧成個禮拜都落雨啊，咁基本上好難出去咧去細緻去試，咁所以都係簡單基本去試下。有機會我都想再可以深入啲咧去試下支鏡啦，同埋部機。嗱，首先咧講下咧，即係XT50同 XT30 Mark II 咧，基本上嗰個分別會係點樣揀啦？我覺得咧，如果你真係中意富士，真係中意菲林模擬嘅話咧，冇得揀。基本上一定係會 upgrade，因為第一樣嘢我覺得會 upgrade 嘅就係個轉盤咧，呢個咧菲林模擬咧，即係中意得富士嘅，其實即係喺我講我啦嚇，就比較膚淺少少啦。外形咧對於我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啦。咁有呢個菲林模擬咧，我覺得真係好齋部機上嚟咧，唔影相就咁睇都覺得幾靚。咁呢個我覺得係會係令到我 upgrade 嘅其中一個原因啦，會。咁亦都有新嘅菲林模擬啦，咁所以呢個絕對係一個大嘅賣點啦。第二樣嘢就係佢嗰個外形咧，我又覺得真係咧係靚仔好多啦，即係佢嗰個唔知點解喎，其實好似咧佢又方少少啦，佢圓少少啦，時尚感會重啲，但係亦都有翻菲林機嘅味道啊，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亦都係一個賣點啦。咁另外啦，即係好我哋叫膚淺，講完外觀之外咧，咁最重要一樣嘢就係佢有4000萬像素啦。咁對於影相想要高質素啦，即係因為始終啦，你而家啲鏡咧都已經係好多都會 support 到啦。咁亦都好多人咧都想追求細緻嘅話咧，4000萬絕對有需要啊。咁無論拍片影相啊，你可能我想去做 cropping 啊，咁變咗就會多好多嘅範圍會俾你 crop。即係可能我平時用支等效係35mm嘅，我想影到好似50咁嘅，變咗我就可以 crop 出嚟咧，就會有近似嘅效果。咁呢個絕對係一個我覺得大家有機會會轉嘅原因啦。咁ISO 又會低啲啦，雜訊又會低啲啦，咁亦都係一個賣點嚟啦。仲有一點咧，就會係佢嗰個拍片啊！咁今次係去到咧有 4K 50格，甚至乎最高可以拍到 6.2K 30格。而 6.2K 拍攝方面咧，其實亦都有佢嘅用處。雖然佢得25格或者30格就做唔到頭先所講 4K 50格咧，俾我哋可以做一個慢動作流暢。咁但係如果我做一啲好似我而家做一啲嘅開箱啊，做一啲嘅訪問啊呢啲，我想做啲 zoom in zoom out， 我知唔係 zoom 鏡嘅時候，6.2K 就有足夠嘅空間俾我去做 4K 嘅 cropping， 咁呢個亦都係好有用啦。咁所以其實嗱，你如果話對比於仲有一樣嘢就係佢今次有防震。
有防震呢個真係好重要，因為咧，例如我去到一啲低光環境啦，咁已經較最大光圈嘅話 ，ISO 又唔想推咁高嘅時候，有防震，我個快門就可以慢啲，我都可以做到拍攝，尤其係夜晚裏邊啦。咁啊講開夜晚，亦都會佢有閃燈添。XT5 都冇閃燈，打上嘅最高階嘅都冇閃燈，咁佢亦都會有。所以如果係着重於而家會係拍片，會係影相，想係做下啲 B-roll， 或者係想做下一啲嘅靚嘅可能嘅相嘅拍攝嘅話咧，呢部其實係絕對足夠用。唯一我覺得咧係會爭少少係咩咧？因為始終嗱，佢對比 XT5 咧就係第一樣嘢，佢係得單卡槽啦。咁呢個如果冇做備份，即係可能突然間張卡死咗嘅，咁冇計㗎啦，呢個就冇得備份。咁呢個就要留意啦。咁但係一般正常用咧，就用翻啲靚少少嘅卡咧，都機會上係比例係少嘅。咁另外一樣嘢就係電方面啦，佢係始終係用呢個MPW126S 呢粒電啦。咁對比於 MP235嗰粒電嘅話咧，佢係真係遜色少少嘅，電都細粒啲啊。但係因為都會保留咗佢係個機身係會比較細，咁所以咧，我覺得就各有取捨。如果例如我覺得去旅行，去帶一部機，諗住拍下啲 B-roll， 拍下啲 video 靚嘅 video， 或者亦都影下啲相嘅話咧，我覺得呢部會好啲，因為咧佢又輕啲啦，咁已經有防震啊，有 4K 50格啊，有4000萬像素啊，咁基本上影相質素應該同 XT5 其實係爭唔係好遠，唯一真係咧係嗰個雙卡槽啊同埋電嘅耐用方面係會有唔同啦，咁啊亦都唯一暫時係有佢咁靚仔嘅轉盤啦，咁但係呢一刻咧，因為我未知個價錢，我會對比埋個價錢。如果佢價錢咧都真係相宜嘅話咧，咁我如果係俾我嘅話，如果係有其他機嚟，我自己本身有 GFX， 亦都想即係有部 X 系列係帶下出去，有時影下相嘅話咧，我會唔跳 XT5而要佢，所以我覺得佢呢部亦都會大賣。咁啊有翻上揭式 mon 呢啲，其實大家如果影開相都覺得好需要啦。咁所以呢部機咧，我覺得係好值得去入手，因為要嘅嘢無論影相拍片外形佢都有。原本就諗住咧一條片咧可以咧介紹機啦同埋鏡嘅，但係剪片嘅時候咧發覺太長啦，所以我就分開咗2條片。大家如果想睇鏡嘅時候咧，就可以睇另外一條片啦。好啦，今條片就到呢度咯喎！如果中意我哋條片嘅，記得 like、share 同埋 subscribe 嘅頻道啊！記得撳埋鐘仔，就會第一時間收到影片通知嘅咯喎！咁我哋下條片再見，拜拜。